呢度咧就係瀑布灣啊。咁而家仲未天黑啊。咁咧原來咧呢度有一條橋咧係新㗎，之前係冇㗎，原來可以通到去燒烤場啦。咁跟住度望翻過去咧，呢度可以去到數碼港㗎，好方便啊！睇睇有啲水流落去就係下邊瀑布灣㗎啦。咁咧真係正所謂夕陽無限好，好。但係咧只是近黃昏，個天黑晒啦。你睇下人哋都玩完，開開心心咁走啦。你真係幾靚景色，鳥語花香啊！以後我哋行翻咧，我哋 Hello， 拜拜 ，Thank you very much， 拜拜。幾靚，係咪好靚呢？我真係好耐冇上嚟啦，數碼港係啊，景色幾靚，係啊，真係㗎呢度。走啦人哋，頭先好開心啊，可以唱《Eternal Flame》啊，OK。